又嚟到獨自一遊。好，又嚟到呢個港珠澳啦，離境。過完香港嘅安檢咧，行出嚟，認住呢個位退稅。呢個係要買直達機場嘅船飛或者係車飛先可以嘅。啱先我哋就喺呢度搭完金巴，然之後再入去第一航廈。我哋依家嚟睇呢一個機場展望台啊，睇下啲飛機升降。如果你等機嘅中間咧冇乜嘢做咧，咁就可以過嚟度睇下時間啦。亦都可以去餐廳飲杯啤酒打發下時間，餐牌喺度俾大家參考下價錢。好，我哋仲有啲時間啊，咁我哋走咗過嚟呢一個空中花園啊。即係其實佢用鹽唔係俾你攞嚟食煙嘅，但係因為呢個戶外，所以個個都就嚟。咁啊，建議大家唔好嚟呢度睇啦。空中花園，記住呢一個吸煙區啊，即係見到我哋架機啦，已經入好咗呢個站，等我哋上去啦。2,000 years later，終於嚟到溫哥華，齊人安全到達。哦，非常之好嘅天氣嚟到呢個加拿大。依家一出個門口咧，着翻條外套。馬上食翻餐家常便飯，跟住就休息調整呢個時差啦。會嚟到溫哥華嘅第二日啦，第一站我哋嚟呢個 Costco 啊，見到啲人已經一車二車咁買完啲嘢，好大嘅停車場，一泊低架車走入去 shopping， 好似我哋嘅山姆咁。好，我哋係試咗呢一個Costco 入邊嘅 hot dog， 1.5嘅呢個加幣，即係係一個套餐咁樣咯。好多汁啊，咁咪正咯 juicy 咯。我試下先。OK， 下一個景點啊，本地嘅呢個 Tim Hortons 啊。呢度有 sandwich。咁啊，我哋又嗌咗個牛角包。咁就加呢個榛子醬咁樣，咁佢又咧嗌有杯咖啡，唔係 ice latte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哋又去到另一個景點啦，呢個本拿比嘅山啊 ，Burnaby Mountain。你自己譯做本拿比？唔係啊，係叫本拿比啊。Hello，Sugar。我哋嚟到一個大草原，上面嘅大草原。十分之自然㗎喺呢度。又嚟到另一個景點啦，我哋呢個叫做Deer Lake 啊，Deer 嘅鹿嘅湖啦。我哋嚟係冇嘅，係嗰啲加拿大嘅鵝啊。呢個 view 細正喺度。哇！我哋嚟到呢一個 Metro Town 嘅 mall 啊，科蘭士呢邊有 Levi's， 有啲咩雅詩蘭黛啦、Estée Lauder 啦，有 Chanel 啦。如果你嘅目標係嚟 shopping 啊，咁你可以 skip 呢一度啦。飲呢一個 DQ 啊，咁就我哋嗌咗個細嘅 size 啦，8個幾，當佢9蚊，96 54咯，54蚊我真係，哇貴喎！呢杯嘢貴喎，仲要係 small size 已經。我哋發現咗呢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喎，Coco Bubble Tea 啊，大杯百香果雙響炮係7個3加幣，即係42蚊杯咯，真係。哇哦10幾蚊。呢度係4倍價錢啊！喺呢度飲杯 Bubble Tea。第3日早晨啊，咁多位，跟住我哋今朝一瞓醒咧，就已經接到個任務係要出去飲茶。但係飲茶之前咧，我哋實在太肚餓忍唔住，點知呢個琴日買嘅呢個薯片，本地嘅牌子，有個加拿大 logo 喺度。
牛油果油蜜糖味咁樣，有少少辣辣地咁樣。啊，黃解門啊，賣緊呢個加字6個9毫9，你當係7蚊啊。咁啊，76即係42蚊咁大包，大話。哦，就啱整出嚟嘅嗰啲刀吶啊！早晨啊，今日係呢個第4日嘅溫哥華體驗啊！我哋而家去下歐力嗰度睇睇，睇冇啲平貨執啦。咩意思？我哋要搭呢一個方向嘅，但係我哋呢個落車。我哋依家喺呢一度。話咁快到咗啦！呢一個就係去 Richmond 嘅，咁就唔好搭啦。我哋要等多3分鐘搭去機場嗰班，咁先至啱嘅。OK， 收到一手現房啊，租金係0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呢個 Outlet 啦，而家我哋見到呢一度有個牌喺度，係啦，尖嘴。哦，係，我哋喺呢一個位置。暫時嘅主線任務應該係 Nike 啦、North Face 啦，仲有啲咩啊？傳說中喺呢個 Outlet 度出現嘅一個好好食嘅 hot dog， 著帕多，哇，幾吸引喎！睇呢個色，仲有呢個檸檬特調啊，薯條。個雞還好，個醬係 OK 嘅。好似 Costco 咁食啲，因為 Costco 咁樣搶好多汁嘅，你睇一邊係好乾。喺性價比嚟講，Costco 嗰間高好多。然後呢一間嘢都有平嘢啊 ，Mountain Warehouse 就貨滑雪 package 呢個，有外套有褲，仲有一啲3個 accessory 啊。咁啊，俾你自己揀，咁啊總值先至係140蚊嘅加幣。喐埋啦，仲有買咗啲呢邊，有少少荷包失手。唔緊要，我哋嚟呢度就係要失手。OK，盡量一個大買特買呢個大幾個，好似呢度嘢好買過日本咯，但係感覺抵啲咯啲嘢，食味添，用翻呢個信用卡。超方便。其實呢個 Outlet 好大，仲有好多牌子。詳細嘅話請參考佢嘅官網，條 link 我放咗喺下邊影片資訊欄嗰度，有興趣嘅大家就撳入去睇下啦。Oh yeah good 啦，今日係 Oh yeah good 啦，今日係20度，叫溫暖啦，我哋叫做。雖然係20度啊，但係我哋係可以着短袖出街嗰種嚟嘅，呢個天氣係。頭先我哋講到咧，琴日有一個致命冇做到嘅嘢，就係冇買嗰個 Compass 啊。咁呢張卡咧就係類似八達通咁樣嘅原理啦，搭交通工具嘅時候用啦。咁我哋打個比喻啦，我哋琴日就去咗呢一個喺機場隔離個 Outlet。咁我哋由呢個位置出去咧，搭咗個3個幾嘅巴士，然之後再搭一個6個幾嘅 SkyTrain， 夾埋咧差唔多用咗9個半嘅加幣，單程喎 one way 喎，跟住再翻嚟咧，一個人19蚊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要嚟溫哥華旅遊，跟住你係要轉車，你係要搭船嘅話咧，如果用嗰個 Compass 咧，你嘟咗一次卡之後咧，然之後90分鐘之內你再搭其他交通工具咧，係免費嘅，好抵咯係。依家就馬上出去睇下7-11有冇得買。咁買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呢個 Guest Tower 啦咁啦。我哋嚟到咗我哋嘅目的地啦，希望佢有啦。有呢個咩？哦，我哋 Costco 買嗰個。咦？但係呢個好細包喎。哦，咁細包都要4個幾啊？我哋嗰個好似係6個9毫9。好似差唔多。好似係。係。哦，咁我哋嗰個抵好多喎，咁大包。哇，有好多 Monster， 整翻罐先。超多口味。睇下先，我哋成功買咗呢一個 Compass 啊，好。然之後另外咧，我就買咗呢一個 Monster 嘅呢一個口味啊。跌咗張，喂老友，阿老友，好正常啫，呢啲操作。
著名嘅 Guest Town 嘅呢個蒸氣鐘啊！就係咁，就係咁，完。款式喎呢度，呢個係咩啊？咁樣 OK， 我哋嚟到咗呢一個 Stanley Park 啦，一個必到嘅呢個加拿大溫哥華嘅景點啊！日日嘅寫意啊，喺呢個湖邊，有隻松鼠喺度，有啲果喺度。我哋咧行 Stanley Park 咧，見到有呢一啲咁樣嘅自動租單車嘅機，你可以租單車嚟踩啦。咁但係我哋跟住啲步驟咧，即係 down 個 app 啊、註冊啊，咁樣搞下之後咧，發覺係29先1分鐘，跟住計翻除翻唔知點樣計條總數出嚟咧，係咩啊？17個4就有1個鐘咯。咁我哋頭先沿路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啲單車鋪咧係7蚊1個鐘嘅。咁如果你喺出邊，咁如果你下次嚟呢一個地方 Stanley Park 嘅話咧，見到出面嗰啲咧，你又早出面啦，出邊係抵過你入邊網上註冊嗰啲嘅。我哋又嚟到一個咁空曠嘅地方啦。食呢一個喺呢個手信店買嘅呢一個餅啊，係用呢個楓葉啊 maple 整嘅，甜甜地咁。但係嗰個口感係似嘅。幾多錢啊？哦，1個9.99。送到至2蚊零唔知幾多 cent。收到，唔建議。一塊都可以試下嘅。我哋最尾都係租咗一架貴單車，因為我哋而家想快少少出翻去。貴單車超下都幾好㗎，係貴咗啲啫。又要 down app，又要搞啲唔知咩電話認證。好彩雖然我哋呢個上網卡係打唔到電話，但係佢起碼有個電話 number 喺度可以認證咯。 2 hours later。點樣啊？總之我哋就想試下飲呢個，因為開頭我哋見 Coco 嗰啲咧7個幾好貴㗎嘛。咁我哋見到咧嗰啲平啲喎，譬如珍珠奶茶都係5蚊啫喎呢度。咁啊試下啦，買咗啲港式奶茶，但係睇落應該唔似珍珠奶茶嗰隻奶茶。哦，阿三冇奶茶，試下。係喎，佢冇問我哋揀甜度喎，好甜啊呢個，嗰種遠道而嚟嘅感覺。喺加拿大都可以飲到呢一啲咁樣嘅手搖店嘅奶茶，都唔平喎，好似佢收咗我4個7毫幾啦都。喺呢度飲呢啲人平，佢冇叫我哋揀 size 添咯。係咯，係咯，佢有細中大3個 size， 我就話凍奶茶，我見佢係講廣東話話凍奶茶咁樣，跟住佢就俾咗杯 default 咗一個大嘅 size 俾我。今日係呢一個溫哥華嘅第6日啦。今日係一個唔好嘅天氣啊，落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可能原先想行嗰啲咩戶外嘅地方咧，都取消晒，咁就行室內。我哋嚟到 Richmond 嘅呢個 IKEA， 超大間啊！咁啊，同澳門啊真係唔可以對比嘅呢個。實在係太大啦！呢度嘅 IKEA， 試咗呢個 IKEA 嘅雪糕，軟雪糕，成 size 2蚊價錢。試下有冇食先啦。
都係咁。正路啊，正路軟雪糕。有 yogurt 咩？會嚟到呢個溫哥華嘅第7日，今日我哋要去呢一個叫咩啊 Granville Island 啊，咁就係一個旅遊景點咁樣啦，有嘢食，有嘢玩，同埋今日凍咗，今日係咁多日以嚟最凍嘅一日，好似係12度啊今朝。OK， 我哋食下啲著名嘅嘢先，聽講呢啲咩酥皮湯啊，又唔知咩可麗露啊嗰啲，好似好吸引咁樣，轉頭話俾大家知。咁啊，老實講味道係 OK 嘅，但係價錢咧就真係稍為有少少貴，因為畢竟喺溫哥華嘅消費都比較貴嘅，老實講。咁但係你話咪好食到一定要嚟溫哥華必食呢？咁又唔係嘅。咁但係呢個係旅遊景點，如果你嚟嘅話就可以順便試下咁咯。呢場雨咧由朝落到晚啊，咁個氣温咧係非常之凍嘅，完全明白到咧一件功能性嘅外套咧有防水有防風係幾咁之重要。最後一日帶 Sugar 出嚟行街散步。喺加拿大搭巴士落車咧係可以拉條黃色線同埋撳鐘都得嘅，同埋對門咧係要自己手動撳先開嘅。上車嗰陣俾1次錢就得㗎啦。我哋係試咗呢一個港式雞蛋仔，再加個檸檬茶，睇下佢係咩料先。哇！我哋見到呢個溫哥華都有嘅呢個鮮芋仙，啱啱睇咗下個餐牌客先個價錢，差唔多成嚿水啊！嗌嗰個咁嘅會員1號。跟住我哋仲去咗睇呢3個加拿大知名嘅品牌，但個價錢都比較偏貴。走啦，最後一日翻澳門啦。今日嘅11點半機啦，咁就呢一邊要我哋提早3個鐘過嚟 check in，咁就條片就應該到呢度啦。咁嘅溫哥華呢個9日嘅之旅啊，冇記錯應該係9日。好，就到呢度完啦，拜拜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正想講咧，一坐低冇幾耐就已經聞到陣大麻味。哇！熟晒架步啊！普遍呢邊啲嘢都好貴，因為佢哋要打稅，個稅仲要係12，即係加埋係12.5% 咯。呢個咁嘅老友嚇，估唔到你拎住個電話喺度。我唔喐啦隻手。